呢個係一個温度預測嘅 Apps 啦，CSV 圖案啦，呢個係一個線性迴歸啦。咁呢個係一個用嗰個 API 㗎啦。呢度係 API 嘅設置啦，呢度係一個 Ledger 嘅一個對話功能啦，會限制嗰個歷史記錄嘅長度啦，最高就係十個啦。跟住會檢查翻你問嘅問題係咪同温度數據集相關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會話只能回答温度同天氣相關數據嘅問題啦。跟住限制一個語言係繁體中文啦。呢度係一個讀取 CSV 啦，佢強制統一咗個欄位名稱啦，跟住做一個數據清洗啦，過濾一啲無效日期啦，填補缺失啦，同埋提取嗰啲特徵啦，例如年、月、日同埋前一日嘅温度啦。跟住用線性迴歸做一個訓練啦，去預測未來5日嘅天氣啦。住呢個係個 Webs 嗰度一個掣啦。如果你撳完之後就會做一個數據處理，跟住再俾翻個答案出嚟啦。呢個就係嗰個 AI 對話啦，都係你問完跟住佢會發送俾一個 AI 啦，跟住佢就再俾翻答案你。ML 啦，咁未來5天嘅温度預測，有5日嘅温度預測啦。咁再試下對話啦。就出咗啲答案啦，跟住試下問佢1+1等於幾啦。今次撳 Enter 發送啦，佢就話抱歉，只能回答同温度同天氣數據相關嘅問題啦。好，完。